好，起碼佢就係一個都幾專業嘅主持嚟嘅，其實就係嘛。咁啊好啦，唉，係咪講下邊個啊？仲有即係講少少嘢啊嘛，即係啊講埋阿莊思敏，講呢啲人即係都係廢啊係嘛，講阿莊思敏結婚真係好好笑啊！即係莊思敏嗱，呢個中女講呢啲啊，琴日就幫我哋宣傳節目啊，真係佢就話好話我哋話佢咧就係眼紅啊，即係呢個係嗱，好似有啲介意啊嚇，屌啊話我眼紅啊，雖然見識少，但係唔會真人富貴厭人窮嘅，就話我哋即係好話佢，真係咁啊！然之後都話，你都認同我哋講嘅嘢啊，係嘛？即係小資買豪宅係嘛？會唔會有啲即係嚇？即係會唔會真係咁樣去買啊？係嘛？唔係冇質疑佢能力啊，只不過你高價入市咩玩法啫，係嘛？咁我都有回佢嘅。咁啊，佢今日啦就見到佢又講下咩咧？講下莊思敏啊，係嘛？啊，莊思敏呢個幾好笑啊！你睇下佢點講先啦。咁啊高調公佈離婚，唔係結婚再婚，但係又拒簽婚書，因為覺得一紙婚書唔重要。我睇咗啲乜嘢？即係咁樣講啊！離婚而再婚嘅人咧，就其實係咪多數都唔會願意搞婚禮嘅？係嘛？多數都比較少啊！即係其實有陰影啊嘛。因為阿莊思敏低調啲，應該咁講，相對之下都有人會搞嘅。嗱，尤其如果個男方係再婚嗰個啊，係嘛？即係然之後又有埋細路咁樣樣咧，咁唔搞好過搞嘅，因為驚啲細路唔中意啦。而且你再婚咧，又收人哋兩封，即係又兩次人情咁樣，又唔好意思啊，係嘛？即係咁樣樣。咁啊就阿莊思敏而家幾多歲咧？嗱，其實佢舊年就係唔係佢前年啊？佢已經喺上海嗰個咩啊？嗰啲咩叫嗰啲徵婚公園啊？嗰啲相親角裏邊就係擺個檔，佢擺檔啊當做數，但係最後尾自取其辱啦，係嘛？點解啊？因為佢再婚外籍華人80年出身又話做過 model 然之後又話做過 TVB 演員尋找另一半有黃金地段別墅一套喎，財富自由喎，咁啊真係財富自由，佢真係好有米喎。佢幾多話？佢係咪有幾億身家？8億身家。個女嚟㗎嘛，佢本身係即係你見到即係01咁樣形容佢8億失婚女星8億失婚女星咩即係與6尺大隻男相睇係嘛？咁但係佢嗰陣時咧，前年咧去呢個上海嘅相親角啦，去招親嘅時候已經俾人哋羞辱嘅即係話佢自己話佢自己再婚啊嘛咁然之後嗱，因為咧呢啲咁嘅相親角咧，其實唔係嗰個唔係嗰個男唔係嗰個主角去見嘅，通常係嗰啲老母咧就係帶個仔。即係佢個 CV 去睇揀啲女嘅，係嘛？咁所以咧就有啲嗰啲家長係嘛，就話佢話你結過婚㗎，我哋想要啲純情啲嘅，係嘛？第一結過婚，第二話佢大年紀生唔到嘛，咁即係都冇講佢係咪即係龍過胸添啊？係咪假波添啊？係嘛？都冇講啊呢啲。幫襯過蕭生當年即係冇講佢係咪假波添啊？咁即係嗰陣時就俾人嫌棄係嘛？即係好樣衰即係成為一時嘅佳話啦。中意單純冇結過婚嘅係嘛？即係佢咁講。咁最後尾又冇人溝係嘛？最後尾係即係所以你唔好話大陸人有錢乜都得即係你有錢人哋都唔溝你，你覺得幾樣衰嘅真係。咁好啦，咁而家咧就話即係佢同呢個高級督察冇簽字離婚一紙婚書。就唔重要，亦都冇計劃生 BB 嘅。嗱，而家佢嘅講法咧，就唔係話佢冇簽婚書，通常邊個介意啲啊？傳統華人社會咧，就通常個女方介意嘅，係嘛？即係對，就質疑個男方冇誠意啊嘛。但係問題就在於如果你結婚嘅時候，即係你簽婚書比較敏感啲嘅話題就係 touch wood。如果離婚嘅話，咁點算？資產點分？係嘛？咁所以有啲人咧，有啲口痕友就講係嘛？點解唔簽婚書啊？係嘛？係咪即係嫌人哋窮閪係嘛？即係有啲人咁講擺明佢老公嘅窮底佢老公窮底。婚書通常係俾我有錢嗰個先介意啊嘛，係嘛？擺明佢老公窮底
驚又離婚咧就俾人哋分身家咁樣啊，係嘛？嗱，最現實咪就係講呢啲咯。但係如果你話唔簽婚書都攞出嚟講嘅時候咧，你就好難避免啲人啲口痕友講噶啦。我哋而家就喺度講緊，係嘛？真係咁但係另一嘅講法咧，又幫個高級督察講翻幾句嘅喎。你又話百億啫，咁人哋你而家個高級督察叫黃耀斌咧，背景都唔差嘅噃。佢老豆係上市公司高層，家底都幾厚啊，係嘛？上市公司邊間上市公司啊？一百毛嗰啲可以叫上市公司嘅喎，係嘛？咁唔知100毛咁一年都賺唔過100萬嘅喎。你對於佢嚟講，你個8億咧真係好勁嘅喎，已經係咁就話啦，亦都有人會咁講嘅，就係話即係唔簽婚書最主要咧都係保護翻個男嘅，因為唔好忘記莊思敏都愣住咧 JPEX 案。哦，咁樣啊？除非啦，呢一個就除非你有民事責任啊。如果你話即係你 JPEX 案咧，有人民事索償你即係法庭之後咧判咗你即係要賠錢咁樣計。咁但係以莊思敏嘅財力咁我諗佢自己都應付到啦，係嘛？唔需要話即係個男方保佢啦，係嘛？唔係啊，最主要係唔係講緊你罰唔罰錢嘅問題啊？佢派 link 嗰度到而家都仲有人 share 緊啊，嗰段短片。哦，派 link 嗰度。你派 link 咪俾人懷疑緊你係串謀詐騙咯？係喎，呢樣嘢喎，而你老公又係高級督察嚟嘅喎，咁但係咁問題就係話即係你公眾上面呢單嘢咧有公眾嘅報導啦，其實你就算你有冇婚書都好啊，其實香港都有事實婚姻㗎嘛，係嘛？都講事實婚姻㗎係嘛？全世界都講事實婚姻，唔係咯？你唔簽婚書，一旦有啲乜嘢即係touch wood 嘅嘢，其實你都係按住事實婚姻去釐清嗰個婚後關係啊嘛。如果你真係 touch wood，係嘛？咁所以其實咁如果你話一紙婚姻唔重要嘅，係咪形式嚟嘅啫？一紙婚姻既然本身係形式，點解你又唔簽咧？又係嘛？法律上面唔係合法夫妻，你唔完全啱㗎，其實係嘛？即係同埋咁你老公係執法人士，點解佢會容許法律上面唔係真正嘅夫妻關係咧？係嘛？即係用陳國基嘅講法，有啲説唔過去喎，你搞乜鬼咧？佢哋之間係咪有啲咩協議？嗱，啲網友都有估緊啊，佢哋之間係咪有啲咩協議冇公開到啊？即係簽嗰張就唔係婚書，係另外一樣嘢嚟㗎。即係點樣啊？即係呢個你以為係咩啊？即係咩陶瓷咁樣啊？咩合約婚姻嗰啲係嘛？屌你真係唔係啊嘛？即係呢個就純粹係一場戲咁樣啊，係嘛？即係你唔好話即係咁樣估咯，係咯，即係呢個我覺得有啲搞笑啦，即係呢樣嘢係咁好啊，喂，咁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轉頭翻嚟啦，好唔好啊？大概俾20分鐘，我哋翻嚟再同大家見面啦，OK，咁嚟到呢度先，咁記得開 playlist 撳廣告咁15分20